歡迎大家返嚟天空諸城。本影片提供以下字幕，如果有需要，記得喺影片嘅右下角打開相關嘅字幕啊。大家好，又係我豬仔阿 King。上集同大家喺湯華門度假村玩咗一日，仲神咁早起身上山頂睇雲海。咁今集我哋就再向南走，去參拜下大佛，再去 Lika 買酒，食埋好好味嘅拉麵，再上山上面睇靚景啦。咁喺影片開始之前，希望大家俾少少鼓勵，訂閱我嘅頻道，撳埋個鐘仔，同埋記得讚好啊！第5日我哋離開咗湯華門之後，就直接揸車去咗真區內龍野陵園入邊睇頭大佛。呢個係北海道大型嘅景觀墓園，亦都係一個廣闊嘅公園，總面積大約有180萬平方公尺噶。喺去睇大佛之前，我哋就去睇咗摩艾像石群先。喺入口處就已經見到有33尊呢個摩艾石像，佢係仿照復活島設計嘅，高度高大約9.5米，非常之震撼，亦都係熱門嘅打卡位嚟噶。咁喺摩艾石像後邊嘅停車場附近亦都有2尊風神雷神像。風神一個停車場，哇！而向住餐廳展覽館方向行嘅附近仲有觀音像，穿過觀音像亦都有個英國巨石陣嘅複製版。上次落雪嚟睇唔到啊，唔知係咪遮住咗呢？你唔記得上次啲雪好大風，根本行唔到好落。上次啲雪係好厚嘅，但係睇唔到呢一個咯，完全係根本真望唔到佢啊！望到都唔會行過嚟咯，應該。咁喺餐廳展覽館內，亦都定期有一啲展覽展出。呢度有隻東方紅獅子啊！睇完展覽品，我哋就行去頭大佛嗰邊。喺展覽館嘅門口，亦都係來往札幌火車站嘅巴士站嚟㗎。好遠啊個大佛，大家見唔見到佢個頭殼頂？個頭殼頂伸咗出嚟。呢啲唔係嗰啲好靚嗰啲，即係佢有陣香味喺度嘅，係喎。呢度係有陣好香嘅薰衣草味嘅。頭大佛啊！應該係幫你洗手咯。都記得買飛入場啊！300yen一個。冬天呢個係冰嚟，冰嚟嘅呢嚿唔鬼試到撲街我哋。係喎，咁啊咁樣講，嗱你夏天唔嚟過，你完全唔知道原來呢度係水池嚟嘅。哇，好靚啊！咧，提示大家麻煩夏天嚟啊！如果冬天嚟呢度變咗嚿冰咧，你喺度溜冰啦。係啊，上次冬天我哋冇雪爪啊，呢本上跣到阿媽都唔認得咯。原來呢一度係一個咁大嘅水池。最衰大風啦，大家見到水面有水波紋，所以影唔到好似天空之鏡咁樣嘅畫面。如果唔係影到個倒影仲靚啊！靚啊！其實都好值得嚟啊！即係冬天你見到有個雪嘅，其實呢度夏天都好值得嚟啊！其實兩邊咧，呢兩邊都係薰衣草嚟噶，但係你冬天嚟就冇咯，超靚喎！其實係，即係佢都影到一波波嘅薰衣草嘅，但係呢隻冇出邊嗰隻咁香，即係呢隻得個靚字。好啦，趁冇乜人，快啲入去睇頭大佛先。進入去睇佛像呢一條隧道，全長40米，行入去嘅時候真係感受到佢嘅莊嚴同神聖感啊！我哋即將要睇嘅頭大佛係由世界知名嘅建築師安藤忠雄設計嘅，佢起嘅原因係作為陵園嘅30週年紀念。佛像本體嘅高度就13.5米，重量達1500噸，由57組巨大嘅石材組裝而成。佢嘅尺寸同日本著名嘅鐮倉大佛旗鼓相當噶。成個佛像被一座半圓巨蛋形嘅建築包圍住，上邊一共種植咗15萬棵薰衣草。特別之處係佛像喺遠處望嘅時候淨係得個頭，如果薰衣草盛開嘅時間，啱啱個頭部就好似喺薰衣草嘅山丘上邊突咗出嚟。
所以頭大佛個名都係咁樣嚟㗎。而佢整個園區整個設計配合環境、自然地形同埋宗教象徵，呈現咗安藤忠雄代表性嘅空間美學。我哋自家製嘅豬油。跟住咧，養咗個佛，係啊，OK 啊，水嘅就應該唔緊要啦，呢啲睇啦未？唯獨你有真正嘅有。哇，好驚人錯喎！我幫個人錯咗。OK，跟埋個日子啊！OK， 好，300円。我哋嘅乳豬啊，自家製嘅就得啦。好啦，大家睇完夏天嘅頭大佛，喺度就俾翻啲冬天嘅片段俾大家對比一下。唔知你哋又中意冬天嘅頭大佛啊，定係夏天嘅頭大佛呢？都歡迎大家留言話俾我知。今日好像唔係好炸啫，咁我哋走啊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出發去魚市酒廠，買完酒之後去食嘢。咁大家記得離開酒嘅時候喺停車場俾完錢，記得攞翻張飛啊！唔好唔記得攞啊，因為你一開車就會有人過嚟問你攞張 receipt 睇噶啦。魚市威士忌酒廠啊！我哋今次唔嚟試酒啦，因為上次嚟北海道嘅時候試咗酒，咁所以我哋就直接揸到呢一個係酒嘅地方，咁啊直接買完酒走啦。呢個就係試酒嘅地方啊！咁我哋沿住條樓梯喺呢度可以上去試酒嘅。但我哋上次試咗就唔試咯，但係就要預約咯。你要上網book 咗先嘅。咁個網址我都會擺喺個資訊欄，大家記得預約啊！今日嘅預約已經完全滿晒。至於展覽館我就唔講啦，留翻俾大家免費試酒嘅時候親身體驗一下。除咗可以免費試酒之外，亦都可以參觀威士忌嘅釀造過程，可以加深對威士忌嘅認識。Nikka Whisky 嘅蒸餾所除咗喺仙台嘅工程峽有一間之外，而另一間就係喺呢度魚市啦。Nikka 嘅創辦人竹鶴政孝曾經去咗蘇格蘭去學製造威士忌，最後亦都創辦咗日本出產嘅威士忌同蘋果酒。佢每一間蒸餾所都會有佢自己當地出產嘅威士忌，喺出邊買酒嘅地方買唔到噶。呢個係呢個魚市蒸餾廠嘅限量噶，咁佢大嘅一人只可以一支，細嘅就一人只可以買2支。藍色嗰隻都幾好飲，咁未試過紅色同黃色，咁今次買紅色同黃色。黃色嗰隻咧就帶雲呢拿、楊梨、芒果咁嘅果香味，味道就會有甜嘅雲呢拿味啦，同埋呢個厚重嘅木桶香味，跟住 aftertaste 係穩重同埋，我唔知係咪 bitter 咯，但係 bitter 咯。咁好啦，紅色就係有提子乾同埋杏咁嘅果仁，同埋朱古力咁嘅香味，跟住味道就會比較濃厚、甘甜，同埋有少少由個樽帶出嚟嘅苦味。個魚韻就係一個華麗嘅魚韻，跟住啡色就上次買嗰個有就煙燻嘅 bitter 同埋 smoky 嘅味道，味道就會比較豐富嘅麥味，同埋帶少少鹽味、果味。魚韻就真係 bitter 啦，有少少苦味嘅魚韻。咁我哋要中間紅色嗰隻，因為藍色試咗啦。但係呢個就係 woody 雲呢啦，呢個係 fruity 咯，係啊，係 sherry。咁冇啦，黃色啊，黃色。我中意木味多啲。我哋上次買咗呢一隻，今次嚟仲出咗隻酒味濃烈啲嘅黑色版，咁今次我哋就買支黑色試下。呢個都係扭蛋喎。
唔係扭酒嘅，扭魚市啫，有得吸卡啊呢度。係呢個酒廠個公仔嚟，有得寫翻日子啊，6月23號。哇，好靚啊！靚靚，OK，唔使寫翻日子。好啦，咁買完酒，我就帶大家去食好好食嘅味芝士雞台啦。佢嘅凍拉麵同餃子真係一流啊！佢就喺魚市嘅醫院門口噶咋，就係呢間啊味芝士雞台魚市店。佢係食中華拉麵。佢入邊有面向牆壁嘅1人座、4人座嘅卡位，亦都有6人座嘅家庭位嘅。佢入邊仲有呢啲坐墊嘅位嘅，都坐好上嘅，有3個。咁就嗌咗個餃子，嗌咗個大嘅炒飯，同埋嗌咗個凍嘅冷麵。咁但係 menu 冇凍冷麵嘅，佢係寫咗喺個鋪頭出邊。佢出邊有刀出嚟。呢個就係凍嘅中華冷麵。呢個就係大嘅炒飯，同埋呢個就係煎餃子，仲有個紫菜清湯。好啦，咁我哋開始食啦。係紫菜湯添，紫菜湯。好香埋嚟。仲有個餃子，佢係脆口，有肉汁，椰菜有條，係咪好食？仲有個炒飯。再試下個拉麵，中華拉麵撈完就食。快試下啦！呢個麵，個麵好爽，好大。佢仲有一塊咁大塊嘅芝士麵，有少少酸醋味、辣沙比味，黃芥藍，唔係個沙比，係黃芥藍嚟嘅。跟住啲蛋絲啦、火腿絲啦、青瓜絲啦，有啲芽菜絲啦，好熟啊！成個，咁睇都好食。我哋食晒啦，我哋後尾再加多碟餃子，我哋係2碟餃子，一個飯一個麵，食完天九山出發。天九山、天九亭啊，呢度上邊有個食飯嘅地方，就係呢一座滑雪學校嘅隔籬，上邊嗰個先係天九山嘅纜車入口。沿住樓梯一直行到上頂，就會見到天九山纜車入口噶啦。往返要1100yen啊，升啊，2個。お金を入れてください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好靚喎張飛。お釣りをお取りください。張飛好靚喎。小樽天九山係小樽市其中一個標誌性嘅景點，標高532.5米，搭纜車大約4至5分鐘就可以由山腳上到得山頂噶啦。山頂有幾個展望台，可以睇到小樽市周邊唔同嘅地方。而天九山亦曾經係電影《情書》嘅取景地，好多人冬天嚟睇白雪同夜景噶。大家上到天九山一定會見到天狗好長好大嘅鼻，大家記得摸下天狗個鼻啊，據講係可以為大家帶嚟好運噶。我哋去咗神社先，呢個就係小樽天九山神社。
我哋咁急係諗住先去整咗乳豬印先，驚佢閂門，但係原來佢係放咗喺商店嘅收銀台寄賣㗎。赤沼龍神啊！哇！好靚啊！呢個位喺北海道有3大夜景一定要睇，第一個係函館山嘅8萬夜景，第二個係札幌醋岩山嘅夜景，而最後一個就係呢度小樽天狗山嘅夜景。呢度親身嚟睇真係好震撼，真係忍唔住學中山美穗喺情書入邊咁大叫一句：我驚 K 特斯卡。呢度真係1,800 yen 都值得俾啊！個男仔。哇！好大毛蟲啊！吹咗佢啦你！走咗。點解啊？啲人你嘅呀？天狗個鼻。喺纜車入口附近仲有一個好細嘅松鼠園，佢哋真係得一個手指位咁長㗎咋，大家所以行入去嘅時候小心踩到佢哋啊！好得意啊佢！而呢一邊就係另一個觀景台，佢呢一個位係可以連埋吊車同埋呢個小樽市一齊影埋入鏡㗎。睇完我哋就再上埋最頂樓嗰個展望台。哇！上到嚟最高嘅展望台。我啲屋上展望台啊，打卡位置一流。咦？點解喺呢度買？呢度亦都有手信店、餐廳同埋天狗展覽館，亦都有好多天狗嘅掛飾同埋紀念品。天狗嗰個拖鞋啊，呢度係我款啊，仲有個天狗嘅資料館，天狗之館。呢個係北海道東方嘅天狗，呢個係關東地方嘅天狗。天狗嘅劇啊，咁呢邊就係中部近畿嘅地方嘅天狗，呢就係中國四國九州地方嗰邊嘅天狗，到地方唔同喎，不過大家都係有個長鼻嘅，統一嚟講。除咗天狗嘅產品之外，亦都有小樽嘅手信賣。如果大家要買乳豬印嘅，就可以喺餐廳嘅門口收銀台呢度買到。呢度仲有幅相紀念中山美穗小姐。另外呢一間餐廳都有幾多嘢食，仲要有埋呢一個展望台嘅靚景。大家如果 plan 咗上嚟嘅，都可以計劃喺度食埋飯先至走㗎。咁今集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條片，記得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。如果仲未訂閱嘅朋友，記得 subscribe 我嘅頻道，撳埋個鐘仔。咁一有新片，大家就會收到通知。咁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